使撚晒啲錢去搏下，係啦，死交晒你啲家產咧，就有幾千萬啦。哇！佢真係風水咁樣講嘢喎，黐線，係咪好滑稽啊？我慳到錢，我當買嘢，即係可能又唔想出街啊，每次出街咧都600幾蚊，不過今次唔出街啊，哇！成日都買咗啲嘢食咧，早餐啊、午餐啊、晚餐啊，全部儲晒嘅，放假嘅，冇地方去，成日環遊全世界，去都厭啦，係咪先？跟住點啊？跟住點？同老婆仔女一齊咯，即係佢每日嘥成670蚊嘅。如果佢哋都唔出啊，仔女又放假，老婆又放假，佢又放假，啱啱好賣紅酒。即係如果佢哋出街咧，求其一個咧，都唔知係有冇帶仔女啦，都嘥到670蚊嘅，最多至少可以嘥到成400蚊嘅。但係咧，佢哋今日咧670蚊，點解？酷熱警告啊！酷熱警告，而家就係今日啦。成日唔出街，朝頭早又唔出街，晏晝又唔出街，夜晚又唔出街，凌晨又唔出街。你估慳唔慳到670蚊咧？嗱，父母就死咗啦，過咗身啦，梗係會啦，670蚊喎，係嘛？670蚊可以買模型噶啦，仲慳到錢喎。係啊，佢哋冇諗住買樓嘅，梗係開心啦，慳到670蚊。平時咧全部用撚晒嘅啦，用得最多係670蚊，至少唔記得咗，用到400蚊啦，咁咯，就係咁咯。如果呢啲錢都冇晒咧，喂，佢哋屋企喎冇晒咧，證明有鬼啊！慳到670蚊，咪慳到咗咯，儲到錢咯，就係咁咯。呢個咪原理咯，係嘛？今日咧一個班都唔使1蚊都唔使用嘅，因為屋企太多嘢食啊，太多又舒服，仲可以睇電視啊。電視冇嘢睇咪睇手機咯，聽收音機咯，聽歌咯，仲喺度大覺瞓咯，就係咁咯。呢個咪有根據原理咯，但係網上又唔係啊，用撚晒啲錢就話揾到幾千萬嘅，即係誇張嚟講啊嚇。我聽到呢啲草草地咯，哇！你想我落答啊？真係，你哋諗諗啦嚇，係咯，其實係人都知噶啦。不過咩違反原理同埋啲風水喎，好奇怪。